我係列車長 DJ 張欣，又係陳精神。我係阿於余浩斌，我亦都係情深。5年過去啦，你仲記唔記得再見繁星啊？讓你我再也沒再見，那夢想逝去了或會變，能否再共你到從前？驟眼燦爛時，若你我有幸再遇見，那夢光告別了又再見。繁星中找到一點掛念，緊握便不會再抱憾了。聽講1月2號會喺佛山再見到你喎，喺順德嘅 Also Live House 約定你啊！你嘅夜航音樂會，我哋現場繁星再聚，驚喜喎！好多人會覺得依家喺廣東出廣東歌喎，哇邊個聽啊？咁我哋相信依家做嘅嘢，以後或者終有一日佢係會俾好多人聽到。雖然喺而家呢個咁快節奏，乜嘢都講求流量嘅時代，呢種方式，某種程度上嚟講，加上引號啦，係傳統嘅，但係傳統唔代表佢係過時嘅，同埋唔代表呢個時代係要拋棄佢嘅，因為你始終都要有呢個對品質嘅追求，你先可以埋下呢啲即係時光嘅種子，即係最起碼喺我呢度已經完成咗佢嘅閉環。半年前同你講呢首歌，我哋都係有追求嘅人，追求住真善美，所以會付出咁多嘅時間同精力去做一樣作品出嚟。哇！原來半年後，再睇翻我當時講嘅呢段説話，我好多謝我哋大家都冇變到。啊，幾恐怖！點樣達唔到嗰個成績都好，受到點樣嘅打擊，但係我哋原來仲保持住嗰個初心。即係同埋我同欣欣，我哋係間唔中聚咯，我哋唔係成日出嚟食飯嘅嗰一類，但係即係間唔中透過一啲自媒體又好，我哋平時傾偈又好，即係知道大家係做緊乜嘢嘅時候，都好安樂嘅感覺。我唔知你嘅感覺，我係覺得哇，大家雖然係唔同路線或者點樣，但係真係仲追求緊自己嘅喎。你啱啱話就係真善美嘅嘢，就我覺得係好咯，係啊。死女已經有啲眼濕濕。我都係啊。即係我係好戥你開心，我唔知大家，因為你嘅 fans 啦，即係欣欣嘅變化又好，即係都好戥佢開心。不要哭，真的，我係好戥佢開心，所以我話出到嚟喺呢個夜航當中都好珍惜曾經或者依家仲一直喺自己身邊，仲做緊同我又做緊同樣嘅嘢嘅朋友，就好似欣欣就係其中一個咯，係咯。不要哭。開心嘅係開心嘅事情，好開心嘅。我做乜鬼？好鬼唔專業真係，真係呢個先係專業啊！做藝術係要咁咯，開心嘅眼淚嚟嘅，係開心嘅眼淚嚟嘅。所以你都唔好驚，身邊永遠有我哋呢啲人。雖然唔係做緊同樣嘅一件事，但係需要 back up，我哋一定會喺度。即係起碼我本人係呢啲人。我記得睇你嘅 show，你都好少流眼淚。係咪？好似我記得印象中就係上次喊咯，第一次想停係哽咽，跟住流晒啊！係咩？你知唔知落到去化妝師話，哇，係啦，喊咗，即刻擦，即刻抹咁樣。好彩男明星啦，係唔需要黐假眼睫毛嘅。下次可能去黐下睫毛。咁就知道阿魚有喊啦，係啊。自己本身上係感性嘅，只不過不取若不休，不想給看到咯。我嘅性格就係，咁所以但係唔代表咩咯。但係依家嘅過程當中都係好享受嘅舞台當中，就盡量令真實嘅自己去俾大家睇。咁我覺得其實做藝術真係慘，都唔係話慘，都辛苦啊，掏心掏肺俾大家睇。係，但係即係真係要慘，係要咁先真咯。多啲情緒嘅波動係好嘅，同埋要一定嘅自由度嘅時候，你先可以即係去抒發到。即係無論係音樂又好啦，或者我哋做節目又好啦，或者話做點樣嘅文字創作都好，一定係要有咁樣嘅佢先有血有肉咯，出嚟嘅嘢。冇錯。咁同埋我覺得都係我所見證你嘅3年嘅改變，就係除咗你啱先講到嘅，你會見到呢個世界係點樣不如人意嘅，但係都會有自己堅持嘅地方啦。除此之外，最肉眼可見嘅就係阿魚越嚟越上鏡啦，越嚟越有大師兄嘅風範啦，同埋形象上係更加百變嘅。咁除此之外，亦都係可以見證到你嘅唱功、你嘅唱作品都係不斷喺度進步啦。係咁，其實真係
未來可期啦。跌過幾多，亦似當初走出